22號啊！唉，落雨，成日落雨啊！頭先今朝起身7點幾都冇太陽，好勁嘅太陽。跟住頭先又無啦啦落一陣雨，跟住停咗，哇！停咗即刻鬧聲出嚟。琴日都冇出街成日，幾慘啊！出去行下先，買嘢，屋企冇晒。買啲肉，買啲菜其實唔使買而家，其實菜就喺屋企樓下嘅，喺度方便，但係就冇咁多品種。開門，呢個就呢個實 Q 成幫去呢個嚟，呢個其實呢度買，佢幫佢剁埋豬肉，因為有人order咧剁豬肉，即係攞去買啲豬肉。半肥瘦，跟住叫佢剁埋，跟住佢嗰度有鹹蛋噶嘛，佢加隻鹹，即係攞到翻屋企嘅鹹蛋，肉餅蒸豬肉咯，即係好方便，佢菜有乜都有。不過蒸就冇咁大個，冇咁大個鑊，好似我車泊咗去邊，2日都冇出落過嚟，一日泊咗嗰邊。好早買咗個防水嗰個叉電啫。都唔記得咗架車泊咗喺邊度，喺度，咩架？係啊，個防水袋有嘅，都濕晒嘅。即充電呢個，如果冇呢個濕晒。好，抹一抹先，濕晒成個車啦。又落雨，成日都落雨。今日星期日，接計好多人嘅，可能今日落雨，不過都有人，啲僆仔啲走晒出嚟。12點嚟㗎，飲杯咖啡先。本來想去嗰間嘅，即係而家去咗瑞幸。嗰間係露天去落雨啊，結咗濕晒。咁啊，依間有瓦遮頭咁啊，依間。9.9個。啱啱喺 Coco City 過咗嚟度，佢上面4樓有間譚仔。上次話本來想話香港食都冇食到，咁呢度5樓有啊，試下先。啲味就應該一樣嘅，溝出嚟嘅，30幾蚊。上次見到咯，但係冇食到。咁你住喺度都方便嘅，嚟啦，我住過嚟見完山㗎嘛，2個商場，咁啊飲下咖啡，咁有架車就再理想啲啦，即係唔使揸電單車，喺度揾嘢做或者有咩做。譚仔嗰度4樓，不過今日星期日。嗰個星期日可能都要排隊，都冇1人喎。其實今日都，平時好多人喎，星期六日。其實星期六日好多人，冇乜人㗎。跟住食完嘢去Eon，呢度係Eon，買少嘢㗎，前面嗰度Eon。有啲雞蛋，佢啲雞蛋係上次買一隻綠色殼嗰隻咧係好食啲喎，好大個雞蛋黃，跟住雞蛋白好少，跟住寫明係可以生食嘅，同埋好濃嗰個雞蛋味，貴係貴少少嘅，即係普通嗰啲5毫子一隻，佢嗰啲綠色嗰啲即係商場入邊先有，街市嗰啲好似都冇睇過。因為啲大嘅超市商場入邊超市，佢嗰啲雞蛋一盒嗰啲咧，佢先有呢隻所謂呢啲雞蛋有得賣。平時嗰啲咧，好似普通一般嗰啲街市好似冇呢啲雞蛋。佢啲雞蛋唔係本地嘅，佢啲雞蛋好似
好似唔知湖南咁乜鬼嘅。嗰度都係排隊就唔同。好似唔喺度。淡仔喺嗰個萬象匯嗰度喎。淡仔好似唔喺度。上次去睇完醫生去萬象匯，係好似萬象匯。淡仔死啦！冇淡仔幾多啊？冇淡仔睇下食咩先？依家上嚟食過啦，依家食麵。不過星期六日咧就食嘢就好多人。冇啊，淡仔喺萬象匯嗰度，即係盒馬嗰度。係咯，上咗5樓、4樓，佢都好多嘢食嘅呢度。係咁，星期六日啦，唔係啦，係嘅先得。多人多。不過啲嘢都逐間試勻晒，都好似幾好食喎。即係如果第時翻咗嚟3、4個人咁樣食一餐飯，可以嗌多啲嘢。一個人就食唔到啫嘛，咁又要睇。不過嚟食呢間都 OK 喎，不過大榕樹下順德口味，上次嚟呢間食都幾好食喎。食咗隻乳鴿，食咗個魚皮，叫咗個湯，叫咗個板藍根炒菜。好似芥蘭咁樣喎，食幾擺咗嚟啊？哦，太多。依家啊，成日叫外賣，叫咗2次啦，都 OK 嘅外賣。到你吃魚啦 ！A9號，別到處看了，到你吃魚啦！太多。呢度有間食扒，下次可以試下。即係即係你喺大陸，即係國內食牛扒，唔知好唔好食咧？好啦，喺求其買啲嘢。太多人喺度，佢係呢間欣粉麵柴燒出嚟嘅，食啲牛腩麵，佢啲串嘅，朝頭早晏晝先有，夜晚唔開嘅。過嚟食啊，好近㗎嘛，隔離個托拍，即係食雞㗎。呢個細嘅11蚊，有個大嘅13蚊，細嘅咁大隻嘅，你都幾多牛腩？叫個粉，佢有麵有粉嘅，粉我睇下啲學咁樣食，多葱啊，有多葱，牛筋，柴火粉。商場嗰啲30幾蚊，啲鋪頭街邊鋪頭嘅街邊11蚊，呢啲係抵食嚟嘅。過嚟買雞蛋，呢隻咯15蚊10隻，即係個款一隻。喺度寫火山食㗎，買一盒，都買咗辣椒，呢個辣椒幾好食。好似寫明係1號綠殼蛋，即係綠色嘅殼蛋，呢個唔知咪係20幾蚊呢隻咧食過幾好食嘅。而家喺間嗰個彩咩紅呢間叫，即係買啲雞柳14蚊上次買，呢其實乜都有呢啲。啲雞柳啫，生果都可以買，不過冇洗。呢度長腳蟹都有，即係呢啲咪大超市咯，呢啲都有。
就係雞肉聲，雞柳，上次都喺度望尖，呢度冇，呢度雞柳，一條條。